過去呢個星期咧，我哋蕭先主辦咗一個全英嘅教牧同工嘅退休會，我哋叫做恩泉教牧同工退休會。咁啊，要超過100幾個嘅宣教士啦、牧者啦，我哋聚埋一齊。咁啊，我好希望呢個平台咧，係一個我哋同工們係彼此認識、深入嘅了解，而且做好朋友嘅機會。我哋就唔係淨係喺工作上邊有啲關係，而係真係友情相連。喺約翰福音15章嗰陣時咧，我哋嘅主就同門徒們講，佢而家唔再稱呼佢哋為僕人，而係稱呼佢哋為朋友。點解耶穌咁樣做咧？其實僕人同主人嘅關係咧，係僕人聽主人嘅話就遵行，唔使問問題嘅。但係咧，朋友就唔同啦。耶穌話我哋係佢嘅朋友，佢將所有需要我哋知道嘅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就明白點解佢要咁樣命令我哋，我哋點解要信任佢。所以呢個朋友關係係更加深入嘅一個關係。聖經喺舊約當中咧，都提醒我哋喺出埃及記嗰度提到摩西同神通話交往嘅時候，好似朋友咁樣傾偈。咁喺雅各書嗰度咧就講到亞伯拉罕好似係神嘅朋友，所以咧耶穌喺呢度提醒我哋，神其實係希望我哋同佢嘅關係係一個深入嘅朋友嘅關係。咁我都希望我哋喺主入邊一齊同工同路人咧，真係可以建立呢個彼此明白、彼此認識，知道點解我哋要做乜嘢嘢，以至我哋彼此合作嗰陣時咧，真係一個友情相連。希望我哋宣教路上嘅同路人都可以咁樣建立友情。你哋為我哋祈禱啦。